有唔少嘅香港人咧都會翻過嚟龍華紅山呢邊住嘅。咁我身後呢個樓盤咧就係龍江九轉啦。落班之後咧落嚟又有 coffee 飲啦，又有蛋撻食。咁我哋往前大概200米咧就可以到4號線同6號線嘅紅山地鐵站啊。坐10分鐘都唔使，可以到達深圳北站。坐港九線翻到落去香港嘅西九龍啦。咁坐半個鐘嘅地鐵咧可以到達依家嘅福田口岸站啊。過去對面咧就到咗落馬洲啦。咁今期咧我哋帶各位咧睇翻樓上嗰啲單位，租金其實喺4000蚊出頭可以租到一套複式嘅2房嘅。咁我哋上樓睇片。咁我哋咧先從高樓層呢邊開始睇下。咁我哋依家呢套咧22樓38平做咗複式嘅2房嘅，入門口嘅儲物櫃全部都有噶啦。咁呢邊亦都係指紋密碼鎖。公寓有一樣嘢唔好嘅咧就係冇燃氣咯，全部都係只有用呢啲電磁爐，但係冰箱各方面都有嘅嚇。咁我哋1樓呢一層咧。大家睇下呢個陽光，因為係西南向嘅，光線好足，用嘅大型嘅落地玻璃窗。咁外面咧就喺我哋小區花園嘅，噪音唔大，因為唔係話望翻地鐵口呢邊嘅。1樓仲帶咗一隻洗手間喺呢度。2樓呢邊咧一共係做咗2房嘅，仲要係2房2衛，全屋嘅家私電器基本上都齊全，空調呢啲全部都有，亦都隔咗一隻房出嚟嘅。哇，右手邊呢邊好似有啲坐監咁喎。嗱，呢邊咧仲裝咗空調同埋我哋嘅辦公台，但係裡面呢個位置咧，如果有養貓狗嘅話，咁啊特別 OK 啦，而且咧仲可以作為一個儲物嘅空間喺呢度。咁2樓呢邊咧，亦都帶咗一隻衛生間喺呢度嘅。咁呢一套房咧，目前嘅租金咧係4500蚊。嗱，如果你話翻上嚟深圳呢邊住，就得你一個人或者2公婆咁嘅，我覺得呢個單位就好夠噶啦。餐廳位喺正呢邊，哇！呢邊嘅廚房啊、冰箱啊，乜都齊啦。再翻過嚟呢邊咧，連埋我哋嘅儲物櫃，呢啲全部都已經有啦。咁我哋1樓呢邊咧，呢個設計咧有少少唔一樣嚇。呢邊做咗1房嘅啫，4.5米嘅層高，大型嘅落地玻璃窗，光線好充足。咁呢邊咧就睇正我哋嘅6979啊，包括圖書館呢啲，但係有樣唔係幾好咧，對住地鐵咧可能會有噪音咯。咁我哋呢邊咧1樓有一隻洗手間喺呢度啦。咁當然啦，呢邊做嘅係1房1衛嘅，咁而且咧公寓呢邊咧係完全冇陽台嘅。咁跟住上嚟2樓睇下先。咁2樓呢邊咧講就講話做得有一隻房，實際上咧係有一隻細房做咗雜物間嘅，同洗手間嘅大細差唔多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嘅臥室呢邊咧有樣唔係幾好嘅就係設計咧，佢居然將個窗口打咗，哇焗死！咁裏面咧就打咗一排櫃啦，仲有呢邊嘅儲物空間，哇！養隻貓綽綽有餘啦。咁C棟樓下呢邊咧，佢就有士多店啦。咁而且咧，夜晚呢邊呢條街就特別熱鬧。裏面咧有呢啲咩南寧老友粉啦，包括仲有呢啲咩滷肉飯、江西米粉。咁當然啦，呢一間咧就網紅店，好經常要排隊。裏面咧有間七仔喎，同埋古茗喺度，得閒咧可以同朋友喺度飲下茶、吹下水。咁喺龍江九轉嘅後面咧，以前咧呢條街咧係清吧酒吧一條街嚟嘅。咁依家咧基本上都係改咗宵夜檔，夜晚咧可以落嚟呢邊飲下啤酒、食下宵夜咁。咁其實咧有好多人吐槽過咧，就係龍華呢邊嘅電雞咧係特別多嘅，成個小印度咁。但係咧其實無論係龍華定係整個深圳，目前咧都係電瓶車出行最方便。嗱，如果話啱先39、40平呢啲單位都係太細嘅咧，咁我哋翻過嚟5C棟呢邊睇翻啲70方嘅3房2廳2衛，一樣係複式嘅。樓下呢邊士多店啊、糖水鋪啊，同埋湘翠小炒等等，全部都有嘅。咁對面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新華醫院。如老人翻上嚟呢邊養老咧，最為合適。得閒咧，仲可以落樓下體檢，有啲咩感冒發燒啊，起碼醫院離得近啊嘛，方便治療。上到嚟睇呢套房，我都有少少驚喜。層高4.5米，但係咧呢啲裝修業主重新搞過嘅，的確係靚仔咗唔少。租金係6500蚊，居家又得，辦公又得嘅呢套房。嗱，咁我哋翻嚟睇睇啊，其實所有嘅酒櫃啊，包括依家呢啲櫥櫃全部都係重新搞嘅。咁雖然啦冇天然氣，不過電磁爐都 OK 啦。冰箱啊同埋入門口鞋櫃呢啲全部都有嘅。咁咧仲有隻大嘅主臥室，同埋咧裡面仲有個陽台喺度，方便我哋晾衫褲嘅噃。咁呢邊咧亦都可以作為儲物櫃，同埋擺翻一啲
修飾品，咁裡面呢，就係我哋嘅洗手間。本嚟呢種呢，佢係屬於3房格局嘅，但係目前業主呢，其實係等於做咗2房嘅格局，但係呢，所有嘅房間都有帶窗口嘅嗱，呢啲全部都係有窗㗎。咁我哋空調呢啲呢，亦都係有嘅。咁我哋主臥室翻出去之後呢，呢邊2樓就有隻洗手間喺呢邊啦。哇，6000零蚊喎！住3房嗱，呢邊呢，如果你話有喺屋企居家辦公嘅習慣呢，呢邊作為一個辦公嘅地方，確實係好唔錯㗎。一啲文件啊、書籍啊，呢啲都有儲物櫃可以喺呢邊擺落嚟。咁衣帽間亦都可以啦，空調呢啲全部都有嘅。嗱，如果你話翻上嚟深圳呢邊又可以自己住又可以辦公嘅，何樂而不為呢？唔知呢套3房啱唔啱你呢？哇！依家啲業主真係有錢冇定使，呢張梳化真係好撚舒服。依家呢套呢，就係邊戶嘅一套嚟嘅，起碼呢邊上呢邊帶窗口啦，同樣都係71平做咗3房落嚟嘅。嗱，開放式嘅廚房，咁我哋右手邊呢，就係一個洗手間同埋一個臥室，臥室裏面呢，仲帶咗個陽台，可以晾下衫褲咁啦。咁裏面洗手間嘅話，1樓2樓各一個嘅，都比較方便。OK， 咁我哋上到嚟2樓呢一度就有2隻房，一個衛生間，佈局其實都幾唔錯嘅。最緊要咧係所有嘅房間都有咁大嘅空間，起碼咧雜物都放多咗唔少啦。咁而且咧9轉呢邊其實好多後生仔中意住呢邊嘅，咁複式嚟講咧可以喺呢度啦嚇。合租啦，咁而且有咁高嘅層高，起碼住得唔會太壓抑啦。咁目前呢一套房呢，租金係5800蚊嘅。何時落到這收場？咁我哋睇埋最後一套，目前呢一套呢啱退租翻出嚟嘅，業主呢啱好打掃完嘅啫。咁南區呢邊呢個格局同我哋北區有少少唔同嘅，不過呢都係4.5米嘅層高。但係咧，佢就中間呢邊係留空嘅。咁呢一套房咧比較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可以睇到外面嘅山景，景觀都唔錯嘅。咁特別係咧，依家下晝6點鐘啦，即將日落嘅時候，景觀特別靚嘅。但係咁，我哋依家咧2樓呢邊咧，佢就冇做門，不過咧睇唔睇到呢個軌道啊？拉埋嚟咧就係一隻房間嚟噶啦，亦都可以作為一個客廳啦。其實依家房東心態相對嚟講咧。呢套房租金係要去到咗4600蚊，但係咧如果話有優質嘅租客，租金一樣都可以傾嘅。嗱，咁其實咧香港人翻到上嚟都係貪佢平啫嘛。咁另外一點咧就係呢邊近地鐵嘅話，咁起碼落班翻到嚟翻屋企都近少少。對面咧就係6979啦，依家可以睇到嗰個微 KTV 呢啲。仲有賣夜生活，生活水平提高咗，但係消費水平降低咗唔少。想要了解深圳更多嘅租房、二手房、新房嘅樓盤信息，可以點返個關注，或者評論區留言俾我睇下，你想了解邊一個樓盤。